講股市，呢個月線圖啊，絕對樂觀，周線圖咧就絕對樂觀，市場咧就買牛嘅，唔係買熊。日線圖一個三角形嚟。今日發生咩事？今日咧即係引誘你買牛，跟住咧就暴力出貨，即係以暴力嘅形式咧就掟到落底咁樣啦嚇。好多人咧就中招啦，可能以為咧佢可能衝上去，實質就唔得，就跌得好犀利，跌咗支中陰燭，咁亦都可能係大陰燭嚟嘅，因為咧我覺得有少少悲觀嘅狀態喺入面，即係有絕對悲觀嘅狀態喺入面。因為你琴日咧係咩事先？首先今日咧係開咗支冇上影線又冇下影線嘅大陰燭嘅，原因係佢係絕對悲觀嚟嘅，係冇反彈嘅能力嘅。大陰燭咧去到下晝嘅時候冇反彈能力，因為喺絕對悲觀嘅情況下，啲人咧冇咁快轉身開牛。呢個就係佢大陰燭嘅可能性好高嘅。呢個真係可能係大陰燭嚟嘅。香港咧大陰燭嘅數量就好少嘅，今日開大陰燭咧，即係話咧個市場可能轉向話，因為咧情緒喺悲觀嘅情況下咧，唔會咁快咧變成樂觀嘅。之前嗰支乾頭嘅中陰燭咧，即係呢一支咧，其實咧就冇乜問題㗎，你睇到啦，對個市場冇影響㗎。佢跟手咧開過呢個長影線，即係長腳嘅十字星咁樣啦。長腳十字星係咩意思？光頭嘅中陰燭係咩意思？光頭中陰燭咧，即係個市場咧就可能會係轉向開紅嘅意思。第二日開咗個長腳十字星咧，即係個市場開始猶豫咧，就開紅嘅資金突然間縮咗，開牛嘅資金咧又唔夠膽買上去，所以變成咧一個平衡嘅狀態，打和嘅狀態，造成一個兩支燭加埋咧就叫做身懷六甲啦。呢個叫做呢一個骨框裏面叫身懷六甲。身懷六甲咧係一個上升嘅趨勢嚟嘅，係一個見底回彈嘅可能性嚟嘅。但係咧嗰個長腳十字星咧係要放量嘅情況下咧，身懷六甲先至有明顯嘅上升嘅。即係佢唔係一個完美嘅身懷六甲，因為佢係縮量㗎。今日咧佢係真係彈咗上去喎。以我哋睇圖嘅方式嚟講咧，係咪因為身懷六甲係一個買牛嘅信號咧？所以咧啲人咧就買牛彈上去到27,000點咧，出奇。頭先講咗啦，開頭嘅時候講咗啦，今日係暴力出貨喎。即係簡單嚟講咧，彈到27,000點嘅時候咧，就引誘你買牛，跟住咧佢就一次過掟晒落去，跌得好深。即係呢支係大陰燭嚟嘅，唔係中陰燭嚟嘅嚇，係一個絕對悲觀嚟嘅。呢個中陰燭同大陰燭咧，其實嘅分別咧，只不過係個情緒分別嚟嘅啫。即係話咧，香港咧好少絕對悲觀嘅一下子，但我覺得佢係絕對悲觀嚟嘅。尤其是咧下晝咧冇反彈嘅力量嘅時候咧，明顯係絕對悲觀嚟嘅。因為你係殺倉之後咧會反彈噶嘛，咁佢一定係中陰燭嚟嘅。即係話如果有即係有下影線嘅話，佢一定係中陰燭嚟。如果冇下影線嘅話咧，即係個市場嘅情緒根本就已經係絕對悲觀啦。證實佢係大陰燭。即係冇上影線冇下影線嘅就係大陰燭，係一個轉向嘅信號嚟嘅。即係我哋咧就無論如何咧，我哋都覺得佢轉向，咁咧亦都係一個減持嘅信號嚟嘅。即係好清晰啦咁樣。我哋咧就話咧呢三支燭咧其實有個名堂嘅。呢三支燭咧嘅真正身份咧就叫做空頭三文治，係咪？真係有名堂㗎。空頭三文治咧係一個標準上咧中間嗰個咧一定係小陽燭嚟嘅，但係如果以長腳十字星嚟代替嘅話咧，
都可以咧就話咧空頭嘅力量咧會更加極端嘅極端啊！咁即係話咧點樣為之空頭三文治咧？就要兩支大陰燭夾住中間一個小陽燭。如果佢係十字星嘅話，係一個猶豫嘅十字星。猶豫嘅意思即係打和，我又唔知上升，又唔知下跌，咁啊猶豫嘅情況下，究竟佢上升下跌嘅十字星嘅話咧，其實咧就好明顯咧係一個陷阱嚟嘅。即係今日講咗啦，佢明顯係一個有多然後暴力出貨嘅陷阱嚟嘅，因為第一支大陰燭係一個沉重嘅沽壓嚟嘅，咁第二支中間咧佢就將個沽壓咧即係要叫做萎縮或者減少咁樣，個沽壓減少咗，買貨嘅人咧就同呢個沽貨嘅人咧成為一個平衡嘅狀態，先會出現十字星噶嘛。咁啊，所以咧短期嚟講咧，啲人喺琴日嚟講咧，佢都以觀望嘅態度嚟睇個市場㗎。佢點樣觀望咧？睇下今日咧會唔會開陽燭啦？如果穿咗十字星嘅，琴日講咗啦，穿咗長腳十字星嘅上影線嘅話，就向牛㗎啦喎。啲出下面咧就向紅嘅。咁你明㗎？佢短期嚟講咧，喺個長腳十字星係一個觀望嘅態度嚟嘅啫。就唔係話佢係有明顯嘅上升嘅衝動，只有一個圖咧話佢上升嘅啫，佢就係叫做身懷六甲啦。即係簡單嚟講，三文治之前嘅圖咧就叫即係空頭三文治之前嗰個叫身懷六甲。突然間有支大陰燭，第三支係一支大陰燭，而且係絕對悲觀嘅情況下咧，佢會崩潰咗買牛嘅信心嘅，即係絕對係一個即係暴力出貨，而且咧係打殘咗人哋買牛嘅信心嘅。喺呢個情況下咧，會出現啲乜嘢問題咧？今日嘅大陰燭咧係下晝咧係唔會反彈嘅，可能會繼續沉底嘅情況下出現嘅。呢個就可能性好高嘅，因為佢係絕對悲觀啊嘛。所以咧，我哋咧有時呢樣嘢咧就話咧，第一天大陰燭嘅時候，佢因為強勢咁樣殺倉㗎啦。第二日佢又咧就誤解為咧初步見底啦，個市場有支撐力很強啊，做咗個十字星啊，今日咧可能反彈啊咁樣。但係第三日出現咗個大陰燭，又跌破佢個十字星嘅下影線個位置，即係向紅啦嘅時候，就係變相呢啲人咧喺下面咧唔夠膽再抄底啦。唔夠參猜就啦，因為佢個過程係比較殘忍，所以咧佢就冇辦法抄底啦。所以咧呢個情況咧就暗示一樣嘢，反彈咧係冇可能出現嘅。即係佢現在咧，我哋覺得咧嗰個市場咧就向紅嘅回歸嚟嘅。咁我哋呢個咁嘅空頭三文治咧，就好明顯咧係一個非常強大嘅沽壓嚟嘅。因為咧佢係大陰燭嚟㗎，知唔係中陰燭嚟㗎？我講過啦，佢係大陰燭。大陰燭香港係好稀缺嘅，稀缺嘅性質係因為佢係絕對悲觀嚟㗎。咁所以咧市場咧一下子就跌咗落去。咁最主要點解會摸到個高位而跌落去咧？其實同呢個下跌楔形有關嘅。因為下跌嘅楔形咧就有條阻力位，今日咧其實咧見到下跌嘅楔形阻力位回調㗎，所以咧我一早就講咗呢個下跌楔形㗎，嗰個阻力位會唔會跌落嚟咧？佢真係跌咗落嚟，但係佢冇穿到個支撐位喎，咁所以咧市場咧又一下子咧就由高位跌落去咁樣。喺個情況下咧，我覺得呢個市場咧就暫時嚟講咧就即係千祈咧就唔好亂咁買牛啦。好，咁講其他嘢啦。咁三角形方面咧就遲啲我會改一改嘅。呢個三角形唔適合喺呢個情況出現。咁咧就會員方面咧就嗰啲基金股咧有一隻就上升，有兩隻就下跌。之前咧我叫你食股離場㗎啦。
講到好明㗎啦，真係講真，我已經講咗2日㗎啦。咁啊，點解我會捉到佢唔妥咧？咁樣咁啊，其實咧就我技術係好高㗎，喺股票嚟講。今日咧就幫會員咧賺咗隻股票㗎，嗰隻股票個個人都識賺嘅，即係大圍錢嚟嘅。咁啊，所以咧就大家就賺咗嗰隻股票，就即日先就贏到錢啦嚇。咁啊，買得多贏得多，有90%機會率上升嘅。90%機會都上升喎，嗰隻咩股票咁樣，咁大家好清晰啦。今日有咩股票上升啫？好啦，咁咧就講完啦。